拎過嚟啊！你行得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去咗重慶一個超有探索感嘅地方——重慶地心探索極地。今次係一家人去嘅，咁我同我老公啦，同埋2個小朋友。我最想先分享嘅呢，就係呢個地洞玩咗好耐，我呢去一個地洞呢，未試過去咁耐㗎。其實我哋本身去嘅時候呢，預計嘅時間可能40分鐘左右就已經玩完㗎啦，但係呢，今次係用咗我哋2個半鐘頭差唔多要。咁我哋呢步行嘅時候呢，時間就已經係用咗1個多鐘頭，而沿途呢，有好多真係超自然嘅，即係嗰啲岩石乳化咗嘅石啦，係好天然嘅。而坐船呢，亦都要去到40分鐘咁耐㗎，所以絕對唔係一個走一小段路影幾張相就完嘅地洞。另外呢，佢有好多地方呢，其實係全黑㗎，需要用電筒去照明。所以你見到我哋嘅頭上面啦，全部都係有呢個安全帽，同埋呢就會包咗一個手電筒嘅。你買飛入嚟嘅時候，佢就已經包咗一個手電筒同埋安全帽㗎啦。因為呢個地下真係，如果你熄咗你嘅電筒呢，係完全睇唔到路嘅，係黑掹掹一片嘅，所以超有探險感。咁然後呢，小朋友呢都會好投入啦，同埋不停咁問問題啦，成個氣氛呢真係好似去咗冒險咁。同埋值得一提嘅呢，相比起好多嘅地洞呢，通常呢集中一小段打燈去佈置嘅。咁但係呢一度呢，有好多呢地方係偏向全天然，你會呢更加有感覺，真係呢落咗一個真正嘅地下世界。咁但係呢，另外一樣嘢就需要講下嘅呢，要注意就係一定要着防線鞋同埋一啲舒適嘅鞋。我哋上返嚟嘅時候呢，個地下呢，因為全部都係泥，我哋呢連褲啦、鞋啦，全部都係泥嚟嘅。咁所以呢一個活動呢，係可以話係一個 messy play 嚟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呢，如果去嘅時候呢，你要有一個心理準備，就係要攞一塊布去抹下你嘅鞋啦，上車會比較乾淨啲，同埋一條褲可以落去換嘅。咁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。咁呢，而家睇下我哋嘅靚相先，拜拜。